各位街坊，今日咧都係嚟到我哋中山石岐金鷹半新花園，同大家分享翻一個好消息啦。咁收到通知咧，佢而家清尾貨125方嘅呢個單位咧，講緊200萬。送埋精裝修俾你。咁其實呢個樓盤嘅話，相信好多街坊都會有了解過嘅。佢早期咧全部都係賣緊清水樓㗎，但係而家同樣嘅價錢，佢送埋裝修俾你。金鷹半新花園呢個樓盤，好多街坊會關注佢咧。首先就真係佢嘅地段非常之靚嘅，咁佢就位於我哋中山石岐嘅萬象匯隔離。咁後邊咧就係金鷹半新花園啦。咁正對住前邊呢度咧就係我哋嘅萬象匯啦。咁喺裏邊嘅話，哇，真係食飯大氣買嘢全部滿足你嘅，有埋我哋嘅河馬嘅一個新鮮超市啦。平時喺屋企想買餸啊、新鮮嘅蔬菜啊、肉類咧，裏邊全部都可以滿足到你嘅。樓下咧都有埋我哋一個逸行酒店。咁呢一間酒店嘅話，都係我哋洲際酒店旗下嘅一個酒店嚟嘅。咁如果平時住呢度有朋友過到嚟要招呼咧，樓下都有埋咁好嘅酒店去提供翻嘅。而且呢間酒店樓下仲有埋我哋嘅港澳直通巴士嘅，平時直接坐巴士就可以往返香港啊，講緊2個小時就到噶啦。所以咧喺中山市區買樓，講配套嘅話，金鷹半新花園講第二，真係冇人夠膽講第一㗎。咁住喺呢度退休度假有翻咁樣嗰個配套嘅話，咁你住起身嘅話都會更加之方便啦。而且佢仲要係一個地鐵上蓋嘅物業，到時我哋直接坐地鐵就可以去到我哋廣州嘅市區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去翻佢嘅樣板間，同大家去分享翻佢呢個125方嘅呢個單位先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嚟到佢嘅示範單位啦。咁呢隻125方咧就做到3房2廳2衛嘅，可以見到佢裝修風格其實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咁做咗一個中島台嘅位置啦，可以見到佢食飯嘅呢個台。平時如果屋企人比較多，6至8口人，完全夠晒坐嘅。特別係佢個廚房，做到一個 L 型嘅廚房啦。可以見到平時喺呢度煮嘢嘅話，啲空間都係非常之足嘅。呢一個樣板間咧，都係而家先推出嚟嘅。咁之前嘅話都有了解過，佢呢度都係無批出售。而家咧就大排精裝修，而且佢每一間房嘅佢有一個光亮度同埋實用空間都係非常之足嘅。咁睇翻佢嘅一個陽台嘅話，望住咧就係我哋園林嘅位置。呢度係4樓嘅，可以見到佢嘅一個光亮度咧都係非常之夠嘅。下邊咧就望住我哋嘅泳池啊，同埋我哋嘅園林嘅景觀嘅。而家講緊咧就單價精裝修16000蚊左右嘅。咁呢一套125方圍度總價咧就200萬嘅，全部精裝修，全部都係現樓嘅。街坊們如果想喺市區買配套齊全嘅，而且樓下有埋我哋港澳直通巴士，平時往返香港方便嘅啲樓盤咧，就可以考慮翻呢一個單位啦。